喂，各位朋友，大家好，又係我麥斯啊，歡迎大家嚟到浪漫堂滑板工坊。大家睇到個 title 咧，都可能覺得有啲奇怪啦。咦，點解又係呢個 Battle of Skate Trainers 啊？仲要係2.0添？哦，我上一次做完嗰個成個嗰3次嘅系列之後咧，我基本上咧都覺得冇乜可能會再做到呢個系列㗎啦。因為咧大部分嘢都試過晒啦。但係喺後來嘅情況咧，我就發現咗，即係我就有啲新嘅 update 喎。呢個 update 咧就關於2個 candidate 嘅。我哋今次Battle of Skate Trainer 2.0咧，有3個 candidate 嘅，我都逐個介紹下佢哋先啦。第一個上1.0嘅冠軍，好，另一個 candidate 啦。薯片，我啱收到嗰陣時咧，都嚇一跳，一打開個包裹，點解係一包薯片嚟嘅？咁但係其實咧，呢個唔係薯片嚟嘅，呢個係 Skater Trainer 2.0啊。好啦，第三個 candidate 唔喺度喎。即係如果你就睇過我之前嗰啲咧，都係知道啦。呢個係阿麥斯判斷咧，我可以慳翻啲錢啊！我基本上咧唔使買咧，都覺得佢係有問題㗎啦。Practice Dolphin Jumper Surprise 其實咧呢個 trainer 咧基本上就冇一個我揾唔到一個實際嘅名啊，好奇怪啊！咁咧佢嘅來自呢個中國嘅深圳嘅。雖然我將佢納入咗做一個 candidate 啊，即係會喺度講一講解俾大家，但係我冇將佢買入手裏邊啦，因為我即係作為一個有少少 design 有少少 manufacturing 嘅常識嘅人嚟講，見到咧就已經覺得呢個嘢係唔掂嘅。即係無論你係 security 又好 stability 又好咧，其實都會係好低嘅。咁我喺Real Skateboard 嗰條 channel 嗰度咧，我都見到佢哋有做過呢個測試啦。基本上你一條橡筋帶扣咗上嗰塊板上邊，你未踩落地啊，你未踩上去啊，佢已經甩㗎啦。所以咧呢個 stability 咧基本上係完全唔合格嘅。其他嗰啲嘢更加唔使講啦。咁所以啦，呢個咧我只係介紹俾大家睇下笑下就算啦。都係嗰句啊，千祈唔好買，千祈唔好嘥呢啲錢啦。我想加多個 candidate 入嚟嘅。但係咧我呢個就冇喺手啦。咁你又知道咧，我又喺網上抄啲奇怪嘢啦。今次我想加入嚟嘅就係呢個 Arcade Skateboard Trainer。好得意嘅。我抄一抄個，即係我都抄一抄佢嗰啲 detail 啦。但係咧，我揾唔到咧佢嗰個 manufacturer 喺邊嘅。但係咧，你見佢咧，佢嗰個設計咧，其實咧就同呢個迪卡龍嗰個Trick 100咧就非常之近似嘅，都係咁樣夾起佢啊個塊，因為個腳咧或者啲顏色啊、啲花紋咧就係相差少少嘅啫。咁所以咧，我唔清楚啦，佢係咪一個 cheap imitation 啦又係啲翻版嘢啦。呢個咧我就會當佢係呢個Trick 100咁樣看待㗎啦，咁就唔會特別買㗎。佢有乜嘢 update 咧？就係當我自己練習嘅時候，我就發現咗呢一個 Trick 100嘅弱點啦。如果你唔小心嘅話咧，都會構成少少嘅危險嘅。咁既然我之前推薦過佢啦，咁我都有個責任咧講翻清楚俾大家聽嘅。我就發覺咧，如果你有 axle 咧離開塊板比較遠，即係如果你塊板嗰個 truck 比較高身啊，又或者呢個 riser 比較高嘅時候咧，呢個 Trick 100咧，佢嗰個 security 同嗰個 stability 咧，其實咧係會降低咗嘅。即係會令佢出現咗鎖唔住啊，又或者甚至係褪位嘅情況啊。我自己買嘅嘢啊，爭啲跌嘅。都要理身下先啦。咁其實咧我呢個 video 咧係有 sponsor 嘅。我 sponsor 就係呢個啦 ，Skater Trainer 嘅。呢一套 Skater Trainer 2.0咧，其實係
即係發明者啦，George 啦，咁其實佢係免費咁送俾我嚟做測試嘅。咁呢度咁當然要釐清翻先啦。咁 Skater Trainer 2.0咁喺外觀上咧，佢同呢個1.0咧，我就發覺唔到有分別啦。都係咁樣嘅模樣嘅啫。但係啦，佢個材料上邊咧，好明顯咧就同呢個1.0咧就有好大差別嘅。佢就係佢個彈性咧高咗好多嘅。呢個咧係52mm 嘅碌，應該就係我手提上最細嘅啦。試下先嚇。搞掂。見到？哇！比起第一代咧，好明顯咧，你套上去嘅速度咧係快好多嘅。我試下掹佢。咦！今次真係有得比較啦。試下呢個啦。Powell Patella Park Ripper 60mm 嘅，1秒搞掂啦，犀利！既然佢 official 嚟講係去到65mm嘅，咁我攞個65mm出嚟。Little Easy Hawks 60mm 78A 嘅 A 數細啲嘅，冇分別。跟住仲有Oregon 10 During 嘅，呢個76mm，呢個咧我喺屋企試咗啦，試到呢個76mm 之後咧，我就發覺，我就明白即係點解佢話嗰個limitation 咧係去到65mm嘅。睇翻即係當個碌越大嘅時候咧，由於佢呢個角落頭突出嚟嗰個位置有限啦，咁咧所以咧佢就做唔翻一個直線啊，鎖碌嗰個功效咧就越嚟越細噶啦。65mm啦，你係會見到一個面咧就會鎖得好啲啊，因為佢做得翻一個直線嘅平面啦。另外呢邊咧都可以嘅，細碌更加唔使講啦嚇，成個包住啦，就係可以做到呢個直線啊、鎖碌啊嗰個效果嘅。發覺咧其實拆咧都係一個分別嚟嘅，因為我見過咧有人咧拆咧係出咗困難嘅，呢個我之前冇諗過。裝上去咧Trick 100咧其實就容易嘅，拆咧其實咧呢個咧就需要多啲技巧嘅。係啦，係咁樣拆法嘅。Skater Trainer 咧就比較 straightforward 咯，一掹就得啦。因為咧我上次就見人唔知死掹咧，好辛苦先掹到出嚟嘅。呢個就需要多啲技巧咯。Skater Trainer 就唔使咯。好啦，而家就又係奇怪實驗啦。而家睇下佢個斜度去到幾高咧，塊板先至會喐啊。好啦，咁經過各項嘅測試之後咧，呢個 Skater Trainer 2.0咧，就其實佢嗰個即係安全嘅程度啊，佢個 security 啊，其實咧就同1.0一樣嘅，做得非常之咁好嘅。咁當然啦，因為佢個設計一樣啦，咁佢嗰個 degree of freedom 咧，都係差少少嘅，冇辦法啦，咁佢個設計係咁。好啦，都 conclude 一下啦。今集 Battle of Skater Trainer 2.0，4個 candidate，一個咧基本上都齁硬嘅啦，買都冇買。另外第2、3個咧，Arcade 嗰個咧我就當去Trick 100咁樣看待㗎啦。即係隨住時間，即係各種各樣嘅演變啦，都發現咗呢個Trick 100嘅缺點嘅。佢嗰個versatile 啊，同埋佢個 security 咧，其實咧都俾我扣咗分嘅。各自起碼扣1分先啦。冇辦法。雖則佢個價錢好平。Skater Trainer 2.0咧，咁就佢有幾方面又加咗分嘅。咁就喺個easy of use 嗰度咧，就加咗分嘅。
咁啊，因為咧佢改咗嗰隻物料啦，就令到佢個彈性咧就提高咗啦。咁就無論你大碌細碌又好咧，裝同拆咧都係比以前容易好多嘅。咁啊，就同呢個其他嗰啲咧都有得揮啊！你基本上咧可以一秒咧裝拆嘅。好啦，咁啊，由於另外嗰兩個 candidate 都唔掂啦，咁所以基本上都係得兩個係可以打分嘅。咁啊，參考翻上一次，你見到啦，佢哋個分數咧應該就經過呢個時間嘅改變同埋呢個物料嘅改變之後咧，咁啊應該就你又會發覺你兩個咧基本上咧打和。咁但係啦，即係計分就當然係咁計啦。但係其實咧，作為一個trainer 咧，其實佢嗰個 security 咧係比較重要嘅，因為你新手喂唔係個個咁，即係唔係個個咁好新手話有少少差誤都閃得到噶嘛。有時真係好依賴嗰個trainer 噶嘛。咁所以啦，我就會覺得喺呢個 security 上面應該個比重咧就再注重啲嘅。咁咧，所以咧今次勝出嘅咧就會係呢個 Skater Trainer 2.0。呢個咧就係我哋最新 version 嘅 Battle of Skate Trainers 嘅冠軍啦。恭喜晒！同埋最緊要係咩啊？即係我作為一個，即係我自己都係一個即係做各樣嘢嘅人啦，即係都算係一個 developer 啦。咁我自己好睇得重咧，就係嗰個廠商有冇心機擺落去嗰件 product 嗰度。咁你見到啦，佢即係以我所知咧 Skater Trainer 咧，佢第一個 version 嗰陣時咧，應該都有錢賺嘅。咁但係雖則佢有錢賺喎，咁但係咧佢都繼續去鑽研，繼續去出呢個2.0，繼續去改良佢嘅 product。咁所以咧呢個咧我係覺得即係非常之咁值得讚嘅。咁啊，尤其是呢啲薯片袋，即係你用完之後啦，唔需要周圍劈亦都唔會話4個唔見咗一個咁樣咧。我覺得咧呢個係非常之用心嘅設計啦。咁呢個咧呢兩個咧就散收分開啦，咁啊隨時會分開。咁呢個咧就一袋咧又唔會唔見嘅。好，咁所以啦，我啊覺得呢個Skater Trainer 2.0咧，佢今次獲勝咧係實至名歸嘅。俾一班掌聲佢啊！好，咁今次嘅Battle of Skate Trainers 就係咁多啦。咁啊，多謝各位收睇先。咁啊，如果你哋有更多嘅 Skate Trainer 如果你哋揾到更多嘅 Skate Trainers 咧，咁啊都可以提供俾我或者通知我嘅。咁啊，就等我去攞出嚟，即係比較下睇下即係適唔適合各位用啦。好，今次就係咁多，多謝各位。